如果係我買桶裝水，我都唔想俾押金。買桶水10幾蚊，再平啲嘅700蚊，但係押一個桶呢，就20幾30。本來買10幾蚊嘢，最終我俾咗40蚊。雖然押金可以退啊，但係個心始終都係唔舒服嘅。呢個係人之常情，同邊個係水店，邊個係客戶係完全冇關係嘅。就算係水店，都唔想俾桶錢俾我哋廠家。既然個個都唔中意，咁點解仲要押桶呢？出嚟做生意，大家講個信字就係啦，係咪？嗱，呢個就係講個信字嘅結果啦。呢啲呢，就係我哋所講嘅雜桶，一個月都會有幾千個。空桶新物嘅時候，從10幾到20不等，而家就一堆平喺度等住水粒，就值翻幾蚊雞嘅啫。價格浮動同原油價接軌，呢啲雜桶有水店置換出嚟嘅，都有客戶換水啊，俾咗下一間水店嘅。咁呢桶呢，就肯定有人蝕錢嘅，邊個蝕呢？就唔收押金嗰個蝕啦。唔好講咩水店賺桶錢啊，水廠啊靠賣桶啊，好多嘢都係被逼嘅啫。唔收押金呢，等於攞20蚊去搏人性，贏咗呢，就賺幾蚊，輸咗呢，就蝕10幾蚊，所以體諒下啦。係咁，下期見。